嗱，咁咧今日就示範埋另一個我自己呢排都覺得好 powerful 嘅，咁咧佢就叫做Google 嘅 AI Studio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個，OK，咁但係呢個無奈地就本身你冇 VPN 就用唔到啦，因為佢唔 support 香港地區嘅，OK，咁如果你冇 VPN，你又想唔想俾錢喎？咁我哋依家咧就好多時會建議大家咧就裝一個嘅工具咧就叫 Opera。OK，嗱，例如咁，我哋就嘗試下啦。Opera 咧都係一個免費嘅我哋叫瀏覽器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叫 Opera 嘅工具。OK，咁你 download 咗，你就可以安裝噶啦，係啦。咁啊都係正常，你平時裝軟件咁樣安裝啦。咁你安裝完 Opera 之後咧，咁我嘗試開啟個 Opera 俾大家望一望先。等啦，喺度。有咩特別？嗱，Opera 咩特別咧？嗱，我去翻，原來我喺個另一個 screen，我 share 俾大家。嗱，你裝咗 Opera 之後咧，咁呢個就係 Opera 啦，係啦。咁你會發現咧喺側邊咧，佢即時咧就會出咗一個叫做咩 VPN 嘅 icon 嘅，係啦。咁佢直情咧，佢本身就 default 咗有一個內置 VPN 係唔收錢嘅。哦。咁你即時咧就可以用呢個 Opera 嘅工具流程咧，可以揀翻嚟去美國、加拿大、澳洲咩都好。咁佢有幾個免費地方啦，咁美國淨得啦。OK。咁你撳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免費去用。咁佢就已經呢個流程已經 VPN 咗，就會去咗唔同地區㗎啦。OK，咁佢一定有收費版本嘅，咁我睇下你即係點樣去用啦，或者可以免費去試啦。OK，咁呢個就係佢最 powerful 嘅地方。咁當你解決 VPN 問題啦，咁我哋開始就去到呢個叫做Google AI Studio 啦，係啦。咁入到嚟呢個工具咧，其實本身咧，如果你想用盡佢咧，你都要付費嘅。但係個付費咧，唔係大家諗緊又要買 token，就係倒翻轉咧，你有冇用緊俾緊錢嘅 Gmail account？即係一般嚟講，香港都好多朋友公司用緊 gmail.com 噶嘛，個 email。咁你用翻嗰個 login 咧，其實你已經係用緊佢個付費版本嘅。OK，咁就係佢 AI Studio 啦，係啦。咁嗱，如果佢呢個 AI Studio 咧，其實其他比較一般 AI function，咁我哋就唔花時間講啦。咁最主要同大家一齊去玩去睇下咧，就係呢個叫 streaming，係啦。咁 streaming 嘅概念咧，呢個字眼都話俾我哋聽係一個即時串流嘅概念。咁佢個 streaming 可以點做啊？第一個咧就係可以同佢傾偈啦。咁我就首先要 enable 咗嗰個講嘢嘅概念先啦。係啦，我想你同我傾下偈啊！今日天氣好唔好啊？你想了解邊個概念先啊？係啦，咁但係無奈地廣東話咧，佢就比較似淡仔姐姐嘅。你講嘢大聲少少啊！想知道今日天氣好唔好啊？哦，你想知今日天氣冇啊？今晚天氣唔錯喎，幾好天氣嘅樣啊！香港依家幾多度溫度啊？香港而家溫度大約係25度左右。嗱，咁咧，我依家咧就想你教我點樣用呢個叫做Google AI Studio 咧，我唔好識用啊。咁我分享埋個畫面咧，等你教我用好唔好？好啊，我見到你嘅熒幕啦。好啊。Google AI Studio 啊，其實係一個好用嘅工具，可以幫你建立同測試 AI 模型。簡單嚟講，你可以喺上面設計同調整你嘅 AI 模型，然後睇下佢嘅反應。你想試下做啲咩呢？嗱，咁我有兩個方法你可以見到啦。嗱，呢度咧又可以 share screen，可以 share 咧我前面呢個鏡頭係啦。咁呢個人係冇樣衰咧，你分析嚟睇下。係可以分享到你前面嘅鏡頭係啊，啦，我嗱咁睇下佢唔可以幫到你。嗱咁最基本嘅你可以叫佢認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我依家係揸住一個咩嘅物件啊？嗱，其實佢就會睇到我呢個 screen 嘅 suppose 係，見唔見到我揸住啲咩？好，我睇到你嘅熒幕啦。你而家係想 Google AI Studio 度做啲咩呢？我想問下你見唔見到我依家揸緊一個咩嘅工具啊？我睇到你隻手上面揸住一隻咪風啦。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有冇啲好用嘅呢個 microphone 嘅牌子俾我睇啊？如果你想揾好用嘅咪風，可以喺下 Shure、Audio Technica 同 Rode 嚟幾個牌子啊。呢啲牌子都喺行內都幾有名，
啲微風嘅質素都唔錯㗎。你可以上網睇下佢哋嘅唔同型號，揀一個適合你需要嘅微風啦。哇，點解你會介紹呢啲牌子俾我嘅？佢係咪俾咗錢你落廣告㗎？唔係㗎，呢啲牌子哦，原來冇俾錢嘅。嗱，咁你見到呢一個係乜嘢啊？呢包睇唔睇到啊？我見到你隻手上面攞住一包紙巾嘛。咁呢包紙巾好冇用啊？係咩牌子㗎？佢已經唔知呢個紙巾咩牌子。你睇下紙巾包裝嘅上面有冇印住牌子名啊？有時包裝上會印住㗎。如果我揾到冇嘅，啦喎，係咪呢個係咪個牌子啊？係咩？邊個牌子啊？你睇唔睇到係咩牌子啊？你覺得呢個牌子係乜嘢啊？呢個產品其實佢係如果真係要做到咧，佢要係攞完張圖同埋影片喺網上要 search 嘅。係啊，識得就啊，所以呢個都係一個速度，暫時都要時間，係啊，足夠嘅算力，足夠係啊。要做到，即使睇上網上嘅圖同影片，係需要一啲時間㗎，因為系統要處理同分析大量嘅資料，至可以明嘅執得你。明嘅，你唔使再俾藉口喎，因為你把聲啱太似譚仔姐姐，所以好好笑。係啊，好 anyway 啦，係啦。嗱，咁所以你見到佢可以做到一個好似 sales 嘅身份咧，幫到我哋去做到一個即係叫做分析啦。嗱，呢個 screen 就我依家就示範緊，就係睇前面嘅 screen 啦。咁仲有另外一個示範就可以睇乜嘢啊？就係睇咧。我明啦，你係想睇向 Google AI Studio，可唔可以幫你分析實時嘅畫面同資料？係啦。係啊，透過即時影相分析，佢可以幫你更加好地理解同處理即訊㗎。例如舉個例子，而家分咗另外一個 window 啦，就係一個佢個畫面，我依家就係呢個畫面啦。我有一個 Google 一個 Chrome 嘅 tab 分享俾佢啊。咁我依家其實我就 share 咗另外一邊嘅 screen，就係我個電腦 screen 啦，係啦。不如你去解釋下 AI Studio 唔同嘅功能啦。好，嗱，我依家咧就去到呢個叫 One Setting，我呢度點用㗎？點樣玩啊？呢個功能講多少少嚟聽下。Run Settings 嘅功能主要就係用你 set 定 AI 模型點樣直向，你可以 set 定喺度揀用邊個模型，調整參數同埋睇化輸出嘅格式，咁樣你就可以控制 AI 模型點樣處理影相同對話啦。咁我諗住如果我想拍一個或者做一條影片啦，用邊個模型最好啊？做影片用 Gemini 1.5 Flash Pro 比較好，因為佢去處理長影片嘅能力好長，而且能夠準確咁理解影片內容同時間資訊，咁就可以操你做到更好嘅分析啦。哦，係咪即係我要用？咁係咪用緊呢個咁係咪呢個掣啊？喺呢個叫 Generate Media 呢個位啊？係啦，Generate Media 就係用嚟產生圖片同影片嘅地方，你可以輸入文字描述或者上載圖片，然後 AI 模型就會根據你嘅描述同時指述產生新嘅影像同圖像㗎。好多謝你嘅 support 啦。嗱，咁你可以想象下咧，我停咗佢先。咁你可以想象下咧，唔使氣，如果你當你有呢啲工具咧，其實就開始咧，連 support 嘅團隊都可以去幫手啦。你諗下，你唔識用部電腦，或者你唔識點樣處理個畫面，你可以直接用呢啲工具分享個畫面俾 AI 工具，佢就會教你做好多設定嘅嘢啦，一步一步教你去用唔同嘅工具啦，去達到你想做嘅效果。OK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喺成個教學上面咧，一個對話式嘅 AI 咧，可以做到一啲可能你冇諗過嘅模式啊。咁所以有機會啦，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呢個 AI Studio 啊，佢就可以俾大家體驗到 AI 除咗有文字嘅能力，亦都有語言同埋有譚仔姐姐嘅能力，同時間咧可以咧睇到你個樣靚仔定係樣衰，亦都可以咧教你點樣去喺個 screen 度咧去 support 你。OK，咁呢個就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咁啊睇下大家有冇其他嘅應用情景啦，都可以同我哋多啲交流，同埋去繼續去分享。PPT
有冇平積分？都有嘅。我即刻話佢，我講咗你要俾條 link 佢喎就，我俾咗。